哇，吹波膠嘅味，唔係提子，high chill 提子糖嘅味，有少少涼涼地，涼涼地定辣辣地，涼涼地。要等幾耐乾？好似話要幾分鐘。但係點解有啲色咧喺下邊、上邊係冇乜色嘅？但係咧，我個嘴咧一路都好似好辣咁。呢啲咧應該頭先係未乾晒嗰啲嚟㗎。如果佢乾晒，就真係應該冇色嘅。但係咁樣呢個辣要維持幾耐咧？好似食咗好多辣嘢咧，跟住個嘴咧一路都唔興夠。